Hello， 各位好啊！姚師傅啊，各位，今次咧又係葉王，同大家介紹一個咧歸一式嘅做法啊，2、3人嘅單位做2房嘅客廳歸一式做法就相對比較大啲啦呢度咧係一組電視間牆佢間咗我哋客廳呢間房，跟住入邊係主人房咁樣嘅嘅設計佈局嚟嘅。咁之後就呢個係大廳啦，係嘛？即係講真，2、3人單位能夠做得到有咁大嘅廳、咁大嘅空間咧，都算係咁嘅咯廚房、洗手間大門口放梳化嘅位，呢套7字櫃、雪櫃咁樣嚟擺跟住吊櫃，全部都係吊櫃。下邊咧係鞋櫃，打開咗之後前後放2對鞋，個收納好強嘅。咁點解咁樣做咧？最主要係呢個門打開咗之後咧，撞到個雪櫃即係每一個2、3人單位其實個空間都唔同嘅，所以因應翻佢個空間嚟去做翻個調整咯。跟住洗手間同佢做咗個 PD 趟接門啦，即係呢個 PD 趟接門嘅閂，即係冇門板太過牙掟啦做完呢個 PD 趟接門之後咧，咁我哋就將嗰個洗手間咧就係幫佢轉咗嚟左手邊嘅，轉咗嚟左手邊，係啦，咁近遠啲同大家影清楚台上盤啦，跟住呢一邊啦，咁做完之後咧，浴屏咧客戶就話唔做啦，因為費事阻住啊嘛咁然之後咧鏡櫃全部齊晒，假天花全部齊晒，台上盤呢一邊全部都係收納嚟嘅，咁空間會多啲咯咁閂完之後係嘛？呢啲其實全部都係收納空間嚟嘅，呢啲全部都係收納空間嚟嘅，呢啲入邊打開全部都係收納嚟嘅呢啲全部打開都係收納嚟嘅同埋入邊鏡櫃都係啦，打開全部都係收納嚟嘅開放格啦放下啲高壓漆洗頭水咁樣咯係啦，浴屏位跟住出翻嚟啦廚房客廳過嚟廚房好輕鬆方便係嘛？呢啲空間全部借晒，同樣地做翻呢組 L 型嘅地櫃、醒石台面、吊櫃、熱水爐吊櫃、假天花洗衣機位，呢個星盤夠晒大啊！大家唔好以為 L 型位咧唔方便，其實係好方便嘅我哋而家企住呢個位度，大把位啦，係咪先洗嘢各方面係相當之方便嘅，唔會話覺得會壓住唔會嘅，係啦。跟住就係客廳嘅房間，電視櫃間咗出嚟，入邊咧做咗張3尺嘅日式榻榻米收納格地台床偷位嘅方式。跟住咧呢度做咗排櫃啦，就係主人房用嘅，全部都係衣櫃。咁客廳呢間房除咗床嘅收納之外，上面我哋都仲會做咗一組咧衣櫃吊櫃嘅，呢啲全部都係書架櫃嗰啲咁樣咁然之後咧呢邊咧亦都係我哋左手邊咧同門之間咁亦都係做咗呢一個書台櫃嚟間到呢幅牆出嚟嘅，咁做掩門啦所以咧就係應有盡有基本上嚟講乜都有噶啦跟住就主人房嘅收納更加強大啦因為除咗一張4尺嘅日式榻榻米收納格地台床之外咧入邊下邊全部都可以放嘢啦，跟住床頭嘅儲物櫃啦佢用咗1拖2分體跟住咧呢度呢組間牆櫃大家見到啦，呢組間牆櫃全部都係打開，全部都係衣櫃嚟嘅，全部都係收納空間嚟嘅所以基本上個收納相當之大。咁出到嚟之後個廳就夠晒大啦，係嘛，成2.5米跟住咧連埋呢一邊一齊咧就好舒服嘅空間做咗2房出嚟都唔會覺得逼狹咯係啦，大家都可以不妨參考下各種做法係啦。